人探病，你又探病，咩都抄人。哇！家下探病你發明㗎？咁耐都唔喐嘅，唔係話咩吧嘛？你嚇我？你未撳 lift 啊？唔好意思，咩事啊？撞到冇 lift 啩？嚇！喂，短人，喂，你去邊啊？你快出嚟啦！你唔好以為你咁樣嚇到我啊！奶叉住嚇我！你打到我個叉燒跌咗落地，我咪拉翻乾淨佢咯。sorry，咩事？俾我撞幾撞，啲電纜應該有啲鬆嘅啫。電纜鬆？根本冇墮 lift 㗎。墮 lift 同玩跳樓機一樣啫嘛，不過跳樓機係個遊戲，墮 lift 就會死咯。死？唔係咁快啊嘛！迪士尼未去過，甄子丹未見過，我拖都未拍過，手又未拖過，連錫都未俾男仔錫過。你幫唔幫我你？我諗住錫你一啖，分散你啲注意力，等你冇咁緊張啫。幫你啊，冇好啲啊？好少少。我拖埋你啦嘛。冇打，嘢都窩頭，好傷噶。你唔想俾我窩嘅，有人幫手？一隻手你都打到我咁，一陣放埋呢隻手，呢兩隻手我咪死啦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唔好客氣，最緊要幫到你。死啦！你仲要韞幾耐啊？好似呼吸唔到添。講到尾都係注意力嘅問題啫。我有一個極度分散注意力嘅方法。又窩頭。唔好意思啊，你錫我，我窩翻你，等價交換，我會舒服啲噶。咁我明，我要10個。你點啊？我冇事啊，不過唔知佢有冇事啊。喂，講到明唔窩頭噶嘛 Sorry 啊，不過你個頭真係好容易窩中咧。呢層我知，江湖上嘅朋友都稱呼我為二窩頭。唔該晒，我哋可以得閒再窩過啊。